1919年，列強召開巴黎和會，處理第一次世界大戰遺留落嚟嘅問題。日本出示與袁世凱秘密簽訂嘅21條款不平等條約，要求接收德國喺山東嘅權益。中國南北政府聯合代表團拒絕承認，但法意英三國袒護日本，竟然和議。消息傳到北京。5月4日，以北大為首嘅大專院校學生發起示威遊行，學生更焚燒交通局長曹月林嘅公館，多名學生被捕。呢件事激發喺中國各大城市人民拯救國家民主嘅情緒。上海、天津多個地方嘅學生、工人、武術團體紛紛加入示威遊行，杯葛日本課及罷市嘅行動。鄧師傅你好，龍師傅請坐。鄧師傅，振聲嚟遲咗。振聲、陳真，兩位請坐。俾你顏色睇啊！方師傅，你話點做點做啊？多謝，大丈夫做大事。而家啲學生就燒人貨，我哋燒佢工廠，燒佢貨倉，連個理事館都燒埋。點樣多人位置，打多人位置。好，好。各位師傅，咁樣做係咪似乎過火咗啲咧？過火，鄧師傅，你要記得啊，全叔同霍師傅係點樣俾日本人害死嘅？仲有，佢哋侮辱我哋中國人係東亞病夫，而家仲要強奪我哋青島。分明踩我哋中人踩到上心口，我哋而家再唔發圍嘅，仲等幾時？你哋話係為全叔，為霍師傅報仇。多謝咁多位，再言起行，我方愛天馬上翻召集門人，立即行動。鄧師傅先行告辭。方師傅，請聽我講幾句說話。振聲，你有咩就快啲講。我贊成和平示威，但我反對用武力。劉振聲，你而家講呢句說話，你係代表精武門定係代表你自己講嘅？何師傅，我大師兄而家係精武門嘅掌門，佢嘅說話即係代表我哋精武門。陳真，我估唔到原來你都係呢種人，唔通你唔想為師傅報仇咩？方師傅，我哋當然想報仇，但係呢個唔係報仇嘅時候。過激你嘅行動可能會引起戰爭嘅，到時情況更加一發不可收拾嘅。估唔到霍元甲一死，你哋呢一班精武門嘅弟子，個個都變得貪生怕死，就係因為我哋中國人有好多就係你哋呢種苟且偷生嘅人，先至會俾人欺負咗100幾年。到咗今時今日，如果我哋再唔發威嘅，就以後永唔翻身之日。好，佢哋要開戰啊嘛，我哋就同佢打過。方師傅。打仗都要有氣有力，冇病冇痛先可以打啲敵人㗎。而家中國依然係4分5裂，南有軍政府，北有北洋政府，仲有各系軍閥擁兵自重。我哋敵人唔單止日本，仲有英義法同佢哋狼狽為奸。試問一個5勞7傷嘅病人，可唔可以一敵4？可唔可以打敗4個強大嘅敵人？方師傅，仲記唔記得義和團？仲記唔記得8國聯軍？火燒圓明園係點樣發生？結果係點？今次北大學生嘅行動能夠迅速引起全國上下嘅呼應，已經係中國前所未有嘅事。咁樣足以證明，大部分同胞已經唔再苟且偷安。不過，你採取嘅係和平行動，唔係用武力嘅。振聲，你講得啱，我支持你個講法。冇錯，聽落好有道理。方師傅，我哋係咪要諗清楚啲啊？
你仲唔好講？頭先你後先你話見一個東洋鬼子就打一個東洋鬼子，唔通你而家反悔啊？方師傅，你而家咩態度啊？咁人哋講得有道理嘛？如果霍師傅在身嘅話，就有人可以作主。橫掂而家冇主席，亦都冇人辦好事，我自己揸晒主意。告辭，霍師傅。條魚咁唔新鮮嘅，點解啊？因為啲中國人唔肯賣嘢俾日本人，所以我冇辦法買到新鮮嘅餸。真係好，我自己一定要教訓一啲中國人。爸爸媽媽，我唔想食啦。英明好耐都冇嚟。係啊，我好耐都冇見佢啦。武田先生，不得了啦！咩事咁慌張啊？有班武行嘅人帶住班學生，佢哋話要燒晒我哋啲貨倉同埋工廠。即刻通知領事館，派皇軍憲兵捉晒佢哋。係。啲學生鬧事要拉人㗎，通知巡捕房咪得咯。點解要出動到皇軍憲兵啊？我哋日本會保護自己財產，唔使中國啲巡捕。啲中國人點解要上街遊行？點解要燒日本貨？就係因為日本要訂立21條不平等嘅條約，佢哋先會咁憤怒啊！你雖然原籍中國，但係嫁咗俾我哋日本人，就應該同我哋日本講說話。太太，咁點算啊？虎爺，咁急揾我有咩事啊？方師傅帶埋啲徒弟去放火燒武田後嘅貨倉同工廠，而家俾啲日本憲兵拉晒啊！日本人居然出兵拉人，都係佢唔聽你講之講，而家俾日本人捉咗，都唔知會受咩對待添。有咩對唔對待啊？最緊要而家快啲去救人。不如咁啊，我哋去揾巡捕房出面交涉啦。巡鬼巡馬咩？啲巡捕見到日本人個匿埋晒啊！我而家唔可以靠巡捕房，要靠自己。咁點啊？咁唔通夾硬闖入去救人咯喎？件事因為燒武田貨倉工廠而起，我哋要揾武田談判。但呢啲老狐狸唔係咁容易對付嘅喎。冇錯啦，未試過又點知唔得啊？我就冇信心啊！你哋有冇把握啊？既然係咁嘅，等我去。識唔識規矩啊？除鞋！呢個係我哋大和民族嘅規矩。武田先生，劉振聲，聽講你接任咗精武門嘅掌門，係，而家仲代表武術總會嚟同我談判。武田先生，言歸正傳啊，本來我唔需要理會你，我俾機會你同我談判，我係有條件。陳勝，小心老狐狸啊！佢一定有詭計嘅佢。死老爺，幾時輪到講嘢？伍翼仔，收聲啊你！好嘢，稍安勿躁。武田先生，有咩條件請講。如果你講得服我嘅，我即刻放人；如果你嘅理由唔充分，
任憑我處置。武田雄，你滿意都話滿意㗎啦，你冇着數。你而家後悔仲嚟得切。好，我同意你嘅條件。珍惜，你好蝕底㗎，你諗清楚啲啊！如果有人再騷擾你，談判即刻終止。虎爺，今次嘅談判交俾我，如果唔係一切就會破裂㗎啦。好，我而家問你哋武術總會嘅人同埋班學生燒咗我哋日本人嘅貨倉同工廠，損失係我哋日本人，點解仲要我哋放人？武田先生，世界上任何一個地方都有佢嘅領土主權，呢度係中國，主權當然屬於中國㗎啦。雖然我係中國人侵犯咗你嘅財物，但係依理應該將犯事者交由主權國處理。我反問武田先生一句：如果中國人喺日本犯咗同樣嘅事，你哋日本人會唔會將中國嘅犯事人交俾中國人處理呢？當然唔會。既然係咁，我哋中國點解要受到不平等對待呢？咩不平等？呢度係日租界，喺租用期間，即係我哋日本喺中國嘅領土，我哋有權行使主權。租者客也，中國只係領土嘅真正主人。武田先生，你所行使嘅似乎大大超越咗客人嘅權利喎。我希望你放人。我而家話俾你聽，你嘅理由唔能夠令我滿意。武田雄，你根本就唔講道理，冇錯。係你自己應承，你話我唔講道理，你要留低隻手指。機會你，只要方蓋天肯同我道歉，我即刻放人。放棄！放棄！武田行，你想點？我要你向我哋大日本道歉。要殺就殺，不必多講。國興，你冇咁衝動啊！係咯，國興。方蓋天絕對唔會屈服於日本人個惡勢力之下，要殺人即管你啊！好，既然你想死，我成全你。武田先生，等我代佢死。陳勝，你要等我死啦！方師傅，等我代你死啦！陳勝。好，我放晒所有人出嚟，不過你話俾佢哋聽，唔好再有下次，下次就冇運好出。劉師傅，今次我同我班徒弟能夠脫險，都係全靠劉師傅你。以前多多得罪，請受我拜。方師傅，唔好咁樣，起身先講，起身。方師傅唔好咁客氣，我身為武總一份子，為武總出少少力係應該嘅。方師傅，你嘅傷冇乜嘢啊？當初俾佢困住嘅時候，受咗啲疲勞之苦，我可以頂得住。劉師傅，你講得啱，我真係太過衝動，差啲誤己誤人添。方師傅，你明白最好。以後我哋為武總群策群力，凡事都有商有量。記住，團結就係力量。好，講得好。我哋而家武總嘅主席
仲係元兇，不如趁今日人齊，我哋推舉佢出嚟擔當此任。我贊成，我贊成，贊成。好，劉振聲師傅贊成嘅舉手。我贊成。咁多位，振聲資歷尚淺，位不咁多。劉師傅，少數服從多數，你冇得推嘅。冇錯啊，振聲，過分謙讓就虛偽，學武之人唔應該婆婆媽媽嘅。應承我哋係咯，你應承啦，委任你，委任你，冇錯啦，你睇作為師傅支持你咯。既然係咁，振聲恭敬不如從。發生咩事啊？出面啲強盜又打啲學生啊！哎，扶你坐低。你呢度得啦。我先。打倒日本！打倒日本！